Bosco，居然有田居里、岑寶儀、何敏莊同埋前台。我係攝做啦嚟嘅啫。阿獎人，我唔敢講啊，請講。好，自己講。我係攝做啦咯，今日你哋揾唔到人先至有我喺度咯。好擺手咯喎。我點解咁似？大師，乜你起晒角嘅？硬晒咁啊！硬晒睇啊！佢好硬啊！唔係點解突然間好似張衛健啊？唔係，都係一個愛字啊！就你頭先咧 Big Four 咧就有啲貢獻啦，係嘛？因為講個故仔咁，我諗你都幾好笑嘅真係。我哋覺得阿湯盈盈咧頭先嗰個冇可能係唔錯㗎。湯盈盈如果講嗰個故仔令到我哋，但係我驚佢講完之後咧，未必出到呢個廠。我嗰個咧就係一個問題嚟嘅，就問大家。你開一個問題嚟㗎，我哋真係有問題啊！我知。OK， 鄭秀文咧，佢最掛住係邊個？係咪驚出唔到廠啊？大家呢個實時本都係夠膽咁樣問人問題嘅。係真係掛住邊個啊？最掛住咧就係佢阿爺啊！我捨不得你爺爺。呢啲咪笑話咯，好好笑啊！你又覺得好好笑？啊！我而家知道你兩個點可以走埋一齊，真係無厘頭啊！喂，仲有㗎，我係派出個，仲有兩個高手喺度啊，羅敏莊。我覺得呢個真係真人真事嘅。有一次咧，我就同阿 Ben 哥咧、許紹雄咧喺大陸拍嘢啊。係。咁啊有一晚食飯咧，即係興起啊嘛，咁佢就話啊，好想飲整支啤酒嚟啫，真係嚇。誒，服務員，啤酒先來2瓶。咁啊，服務員就 OK，噗，好快啊嚟咗3支嘢，跟住阿 Ben 哥就話：我搞錯啊，2支啤酒啫嘛。老友，你說啤酒先來2瓶嘛？先來2瓶。好專心啊！想問先。啤酒2支先嚟。2瓶。哦，啤酒。你知唔知聽到下？喂，依班都食得下。我哋要多謝啊！係，經過晒。我哋準備咗啲隱形嘢啦。咁你派邊個出嚟先啊？哇！好有信心啊！呢個明星足球隊嘅隊。你哋唔係五個夢到啊？我先啦。都話你搞唔掂嗰4個㗎啦，都要自己出先。好惡嘅。好啦，都係胡杏兒好啲啊！口不對心，我最勁。包剪揼，哎呀！你講先，口不對心，口不對心，我最勁，我勁啲。 4，我勁啲2，我勁啲5，我勁啲1，我勁啲3，我勁啲3，我勁啲4。自己條樹佢第一球2次都用1㗎啦，哇！下次你唔會再重複1，醒啲啦啩，就4啦。一個得㗎啦，揀一個。豉油，不過通常阿金剛2嚿都拎埋嚟都冇好嘢㗎啦。下一半，然後俾觀眾睇下先，係啦。下一半跟住俾觀眾睇下。哇！明宇熱書咯。嚇係要㗎，係要食晒㗎。佢問得幾好喎，使唔使食晒喎？幾有禮貌喎。係咯，啲豉油有㗎啦。哇係啊！佢又着定呢件衫嚟嘔嘅。哇！前面遊戲過後，真係難於開口啊！冇乜顏色。攞足球俾阿梁文的啊，先心緊嚟㗎，佢唔係難先。OK，冇問題。勁㗎喎！咁啊，我哋咁啊，使唔使俾阿夢你啊？好，阿夢我都贏唔到，我諗我以後決定唔玩啦。阿夢嚟，既然佢哋出阿夢，我哋出個蠢啲㗎。唔好嘥緊佢啦。好，輸得㗎，咁都輸嘅話，弊啦，有啲壓力，有啲壓力，阿夢迷到啊！原來你喺裏邊係蠢啲嘅。OK，嚟，好，揀咗先，包剪揼，口不對心，我最勁，我勁啲啊！預備，整啲阿夢嚇，請你食糖啊！嚟，預備，開始。口不對心，我最勁，我勁啲。口不對心，唔使我勁啲，都話你蠢㗎啦，人蠢都可以，依家晒唔似，講好多次㗎啦，唔使講㗎啦，我支持你㗎，我勁啲，唔使咁多人安慰佢嘅。鼓勵你。4、3、2、1，我勁啲，3。
一半先，睇下先。哦，呢個又漲幅啊嘛，唔傷心啊，流淚啊真係。越食越傷心。明明唔會過問。咦？佢盤住奶，你係講話仲好似嚟到舊年喎，聽嚟話你好嘢嘅，大不了咪係嘛？哇！啲頭髮攣都變翻直啊！好時間，你掌聲蘇永康，好嘢，可唔可以繼續用蘇永康？唔係喎，可能係陀衰家累全家喎。我覺得應該蘇永康過嗰邊咯。俾一夢你哋啊！我夢都好佢啊，大佬啊！贏多一齊睇下。我哋唔要你啦！搶住你嘅羅文莊，實食好黐牙咁樣好似係嘛？新佢又攞係咪？口不對心，我最勁係包錢揼。喂，好啦喎，你哋。好，蘇永康，我最勁，我勁啲啊！蘇永康，邊度跌低邊度起翻身啊！開始，嚟，口不對心，我最勁。我勁啲。我勁啲，四。路喺嗰邊，走啊你！好笑喎！我撞咗邪啊咩？死啦！真係你最勁啊！呢啲。媽咪啊，我哋想掹佢啊！不過輸唔緊要，最緊要食得係咪？你唔好吞喎！我話你吞今晚你就知喎。快啲啊，蘇永康！你嚟啦，拜拜！唔係我講嘅，唔係我講啊！鬧我先得㗎！哎呀，發窮喎，你見過？有冇見過發蠢惡㗎？你嚟啫嘛！真係要贏翻高聲啦！你又嚟？你再派，一炒，你出嚟，你出嚟，唔緊要，你話唔會輸第一次先。哦，我勁啲，你輸咗你會點啊？乜都得，不過一嗌個5就得㗎啦。揀啊揀，咁咪贏康仔㗎啦。諗多咗啦。 Yes。好嚟，唔好意思啊，sorry。包剪揼，好，包剪揼，開始。口不對心，我最勁，我勁啲，我勁啲，我勁啲，四，我勁啲，啊！咩啊？快啲死啊！快啲死啊！我冇話講英文法文啊。矛到啊！睇一睇先至再出。話輸乜都得，我諗你哋全家人就真係靠阿張衛健嘅啫。張衛健，係，究竟你哋係的科抑或ผิ科啊？係咪豬四啊？我俾你哋啊，累死啊！何須個名啊？你賭啊？何須家？如果我輸，我加入 F4，林明演同 F4正矮嗰個，我唔要做 Big Boy 最高嗰個。OK，好，男人最寵自這種啊！我哋好啦，睇你係留翻你的科啊，抑或去 F4啦嚇。好嚟，口不對心，我最勁，我要參翻之後先，包剪揼。好啦，你先嚇。好，唔好第一個錯啊嚇，開始。口不對心，我最勁，我定啲。唔係咪先？啲語氣嘅嘢人哋有句啊，揀嘅語氣，好失圖啊！好嘈，呢個係感情戲啊！頭先你哋輸就輸在太大聲。係啦，好感情戲。我而家試下用細聲啲，會唔會睇下老禮嘅 Man F4，好。口不對心，我最勁，我勁啲，3。